馬灣泳灘。就喺呢度迴旋處落車，呢度搭 lift 落去就係啦。搭 lift 落去就係馬灣泳灘。咁多裝備，向住呢個方向行到出邊去得。呢度啲鋪頭仲未開門㗎。嗰邊有間開咗咯。已經有小朋友喺度玩水咯，呢個天氣。好啦，向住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哦，呢架331就去荃灣嘅 NN331S。經過樂亞方舟公園呢度行過去。馬灣啲風景都幾靚㗎。行到消防局對出，警署對出呢個位就轉左呢邊去啦。由呢條巷仔過去就會快啲嘅。今日去馬灣嘅南灣，經過呢個位。呢個位行過去就會有近路啲嘅。到咗呢個位置，右邊就去汲水門橋底嘅，咁左邊呢度就去馬灣嘅南灣。今日目的地去呢邊。